我哋開始今晚嘅門徒培訓嚇。咁咧，我哋完成咗上一次嘅系列，休息咗一次之後咧，我哋進入一個新嘅系列裏邊啦。咁揀咗以弗所書同大家去分享。咁因為其實都以弗所書大家都知道係講教會啦。咁其實嘅教會係一個上帝喺地上嗰一個好榮耀嘅彰顯嚇。咁我相信呢本書咧對大家嗰個生命一定會有一個影響。咁如果咧大家俾心機去讀嘅時候咧，一定會喺當中咧讀到好多真理啦、好多奧秘啦，同埋咧會影響到我哋嗰個生活。咁咧試想下咧喺基督教歷史裏邊咧最偉大嘅一個領袖啦，我哋保羅啦，佢對呢個屬靈問題嘅思考同埋經驗咧，就寫咗喺呢一本書嘅裏邊嚇。咁你嘗試去讀佢啦、研究佢啦，或者探索佢嘅時候咧，就揾到當中嗰個智慧。咁有人計過咧，如果你咧大聲咁去讀以弗所書6章155節，大概咧你讀19至20分鐘就應該讀完晒成個以弗所書。咁其實喺我哋嘅教會嘅讀經計劃裏邊咧，我哋都讀過以弗所書嚇。咁有個古仔咧，其實都好發人心醒嘅。咁有個古仔就係以前咧有個後生仔啦，佢嘗試咧喺歐洲咧坐船去美國。咁咧佢因為嗰陣時冇飛機嘅嚇，咁變咗佢坐船嘅時候咧，喺個船上高咧可能要差唔多幾個禮拜、幾個月嘅時間。咁因為佢唔夠錢啊，佢就夠錢買咗張船飛啫，咁就冇錢買冇其他嘅錢啦。咁佢就買咗張船飛之後咧，就執好啲嘢咧，帶咗少少乾糧咧，就上船。咁咧就同爸爸媽媽 say goodbye 啦。咁頭嗰幾日都仲有啲乾糧啊、餅乾啊，或者啲嘢可以食咁樣嚇。咁但係過咗幾日之後咧，佢已經食晒佢帶去嗰啲嘢食啦。咁咧就喺度捱餓咯。捱餓嘅時候咧，咁佢冇辦法啦。咁啊有一日咧，佢頂唔順啦，就走去揾個廚師。咁啊問個廚師咧可唔可以有啲食剩嘅嘢咧，俾佢去充飢啦？因為佢話仲有好耐時間我先去到呢個美國。咁但係個廚師就同佢講話，其實咧你買嗰張船飛嘅時候咧，已經包埋你嗰個餐㗎啦，所以其實佢咧應該係可以食，任佢點樣食都得。但係咧佢就唔知道，咁咧就喺度捱餓。咁點解講呢個古仔咧？其實都係一樣嘅。我哋喺個屬靈上高咧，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咧都已經係好豐富嘅，好多財富喺裏邊，好多嘢預備咗俾我哋。但係有時咧，我哋就以為好似嗰個後生仔咁樣啦，以為就係有張船飛就冇包餐，就唔去攞嗰啲福分。咁今日嗰個以弗所書就俾我哋睇到，其實我哋有好多屬靈嘅福分。雖然咧喺當中6章好短嘅經文，但係其實咧當中有好深刻嘅意義啦。牧師最比較中意嗰個傳道人鍾馬田牧師咧，佢幫以弗所書做咗一個注釋本啊。佢喺6章裏邊咧，佢寫咗8本書，即係有8本嘅注釋嚇。咁單單第一章咧，佢已經可以講咗37篇嘅講道嚇，即係第一章嘅內容23節嘅裏邊，佢講咗咧37篇嘅講道。John Calvin 咧，約翰加爾文咧最中意嘅新約嘅一本書信咧，就係呢個以弗所書。咁咧佢成個以弗所書咧，佢講咗48篇嘅道。咁照個篇幅咧，有成700幾頁咁多。雖然一本好短嘅書信，19分鐘已經讀得完，但係當中咧蘊含咗好深遠啦，超出咗我哋有時我哋理解嗰個範疇嗰個嘅真理喺裏邊。亦都有時咧比較人用人嘅智慧咧，未必能夠完全明白。咁有啲人形容呢本書係咩咧？就係人類最神聖嘅一個嘅著作。咁亦都話咧，好似聖經嗰個大峽谷，大家知道大峽谷就係嗰個美國一個好出名嘅地方嚇，好深好大咁嘅意思。咁鍾馬田牧師就話咩？係福音裏邊最崇高啦、最宏偉嗰個嘅表達。所以其實喺成本以弗所書咧，有好多嘅重要嘅教義俾我哋去學習。有教會論啦，有基督論啦，有救恩論啦，有預定論啦，有揀選論啦嚇。咁呢啲咧都係我哋比較少講一啲嘅教義嘅東西。有時咧，我哋可能知道有呢啲咁嘅教義，但係咧，我哋冇一個好深入咁去探討。希望咧，我哋唔單止明白呢卷嘅聖經，亦都讓呢卷聖經咧帶動我哋嘅生命，讓我哋咧預備好地，讓我哋繼續喺行呢條成聖嘅道路。咁嚟緊日子咧，我哋會繼續去講呢個以弗所書嚇，咁就一路講落去，咁讓大家咧預備個心咧去領受呢個以弗所書。下一張 slide 啊！咁而家我哋讀經計劃咧，我哋讀緊呢個哥羅西書嚇，咁同埋咧提摩太前後書啦，同埋提多書咁樣。咁其實哥羅西書咧係差唔多同一時期咧，同呢個以弗所書嘅一個作品嚇。
咁當中就係其實好有密切嘅關係嘅。講到哥羅西書咧，就好似講到基督個頭嚇，就係教會嘅頭。講到基督係教會嘅頭，而呢個以弗所書咧就啱啱講基督就係咩？教會就係基督嗰個身體嚇。調翻轉，一個係講基督嘅頭，係基督係教會嘅頭；一個咧講教會係基督嘅身體。咁佢兩本咧好似一本姊妹書信咁樣。咁同埋咧當中有好多地方好類似嘅，有好多 overlap 嘅地方。咁有人話咧，以弗所書就好似哥羅西書嘅一個擴充版咁樣。咁啊，當中咧我哋知道成個以弗所書一個好重要嘅內容就係保羅一個以一個牧者嘅心咧，去同一班以弗所嘅信徒去講解佢哋喺基督裏邊係咩嘅身份，同埋咧佢哋點樣喺一個身份裏邊去活出呢個身份，去知道佢就係基督裏邊一個新造嘅人。所以其實我哋知道係一本好豐富嘅書信啦，當中有多屬靈嘅奧秘咧。咁我哋知道我哋所信嗰位上帝都係一個靈啦嚇，所以咧佢有啲按佢榮耀嘅旨意，有時做啲嘢我哋人咧好難去理解。所以咧以弗所書咧係有一個屬靈嘅觀點去出發。咁唔係代表佢冇咩實際嗰個嘅應用，喺當中有好多好多嘅應用。但係當我哋用呢個應用嘅時候，好大一個好重要一個原則，就係由屬靈嗰個祝福開始。就好似今日我哋所讀嘅經文第3章，佢話：他在基督裏曾賜給我們天上各樣屬靈嘅福氣。在基督裏曾賜給我們天上各樣屬靈嘅福氣。所以一切都係由呢個屬靈福氣開始。咁呢個其實寫呢個以弗所書當中咧，有啲背景或者嗰個場合咧有啲不確定性。因為喺最早期有幾個抄本裏邊咧，我哋揾唔到以弗所呢幾個字。因為第一節佢話寫信給在以弗所嘅信徒嚇。咁呢以弗所呢三個字咧，有啲早期嘅抄本或者最可靠嘅抄本咧，係原本係冇呢幾個字嘅嚇。咁但係咧，根據以希臘文嚟講佢嘅時候咧，就其實呢個一定係同一個地方係有關係嘅。所以咧有啲學者就懷疑咧，就以弗所書咧就唔係僅僅咧寫俾以弗所嘅教會嚇。咁咧當中有好多嘅原因。佢話保羅咧其實喺嗰度咧有2-3年喺度傳道啊教導咁樣，佢將個福音咧傳遍咗整個嘅地區。佢應該咧比較好認識以弗所啲領袖啦，亦都會認識呢個教會嘅會友啊。但係咧喺成本以弗所書入邊咧，幾乎都冇提過任何一個嘅人啊。好似咧佢用啲字句咧，就好似對你唔係好熟悉咁樣嚇。其實都咧冇提及一啲關於呢個以弗所教會一啲好明顯嗰個問題或者要解決嘅東西。就唔同呢個哥林多前後書啊，哥林多前書後書都講到哥林多教會有好多好多嘅問題，或者亦都唔似加拉太書講到加拉太教會嗰個嘅好多嘅問題。所以有啲好多學者就認為咧，以弗所書咧其實咧就係俾小亞細亞呢個西部一啲幾個嘅教會嚇，而主要咧就係以弗所呢個嘅教會。咁我頭先講過啦，以弗所書同哥羅西書有好多共同嘅地方啦。加埋呢個腓立比書同埋腓利門書，我哋就叫做監獄書信咯。就係保羅喺羅馬軟禁嘅時候，喺嗰個監獄裏邊咧所寫嘅書信。哥羅西書咧就因為咧以巴弗呢個係哥羅西教會一個創辦人咧，就喺同保羅喺羅馬見面嘅時候講翻佢哋哥羅西教會嗰個情況。當中咧有好多好值得開心嘅事，但係當中都有一啲問題帶咗出嚟。所以咧，保羅就為咗教會嘅情況之後咧，就寫咗封信咧俾呢個哥羅西教會。咁哥羅西教會就高舉基督嗰個位格同埋工作，即係講到頭嗰樣嘢。咁當佢思想呢樣嘢嘅時候咧，佢又諗到其實教會就係基督一個好重要喺地上高一個榮耀嘅代表嚇。所以咧係教會係充滿咗基督嗰個嘅豐富嘅恩典。佢應該咧呢個真理應該影響到我哋每一個信徒嗰個生活，所以咧佢就係為到以弗所或者呢個地區嘅教會去寫咗呢個以弗所書，讓呢啲地區嘅教會係可以傳閱呢一個嘅書信，所以係特別寫俾外邦人嘅讀者嘅，同埋咧佢作為一個外邦人嘅使徒一個好重要嘅責任，所以佢目的係為咗咧告話俾佢聽啦，堅固佢哋啦，同埋鼓勵佢哋。讓佢哋確立自己喺上帝恩典嗰個救贖裏邊嗰個好重要嗰個嘅位置係乜嘢，同埋咧希望佢哋咧喺佢哋嘅生活裏邊咧係活出一個生活同佢喺呢個位置上高係相符嚇。咁另一本書就係腓利門書啦，我哋知道講到係一個逃跑咗嘅阿尼西姆一個嘅奴隸，
保羅叫佢信咗主啦。咁希望咧佢可以翻去腓利門嗰度，腓利門會認翻呢一個弟兄，同埋原諒呢一個逃走咗嘅奴隸。所以哥羅西書啦、以弗所書啦，同埋腓利門書咧，當時都係交俾一個人叫做推基古嚇，推基古送去嗰啲地方嗰度。咁我哋知道咧，呢幾本書寫成個時間大概係喺主後大概60至到62年啦，好容易嘅就係61年啦。咁啊67年咧就阿保羅就殉道嚇。所以其實最早咧將嗰個福音傳俾以弗所嘅咧，呢個地方我哋知道係保羅啦。喺第二次嘅宣教嘅時候咧，佢好短時間逗留咗喺嗰度，喺個《使徒行傳》嘅第18章第19節嗰度。跟住咧佢就冇留低就離開咗啦。佢話如果主許可嘅話咧，佢會再翻嚟呢個地方。但係咧佢就喺哥林多帶咗呢個百居拉同埋呢個亞居拉呢對夫婦，就將佢咧留咗喺呢個以弗所呢個地方。第三次宣教嘅時候咧，佢就直接就去咗呢個以弗所呢個地方，喺當中咧就牧養咗佢哋3年嘅時間。跟住咧喺接手咧就係呢個提摩太啦，提摩太咧就接任咗大概1年半咁樣，喺當中咧佢抵擋咗好多一啲唔啱嘅教導，咁咧就將呢個純正嘅福音咧帶翻俾呢個以弗所呢個教會。咁保羅啦，除咗提摩太之外，亦都係阿波羅啦，阿波羅都係當中係有嗰個喺呢個以弗所係教過佢哋傳道咁樣嚇。咁以弗所呢個地方係一個港口咯，當時因為港口就係一啲好繁華嘅地方啦，喺政治上高啦，喺教育上高啦，都係一個經濟都係一個中心。喺羅馬時期嘅時候咧，佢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行省嚇。喺當時嚟講咧，喺亞細亞呢個地方咧就係嗰個嘅首都。咁佢同呢個亞歷山大啦，同或者呢個安提亞咧，3個地方都係齊名嘅，即係一個好繁華嘅地方。喺當中有一個好出名嘅神殿啦，我哋讀《使徒行傳》都讀過嘅，就係講呢個希臘女神呢個亞底米，或者羅馬女神我叫做戴安娜呢個神廟嚇，呢個好宏偉嘅建築物啦。當時嚟講係世界7大奇觀之一啊。當然啦，當中有好多外邊嘅人信一啲假神啊，好多偶像嘅崇拜啊，好多巫術啊，好多邪術嘅東西喺裏邊。但係保羅咧就將個福音去傳咗俾佢哋嚇。咁可以分開2個好重要嘅部分啦。第一個部分咧就講到1到3節，1到3節嘅時候咧就講到我哋喺基督裏邊，我哋天國嗰個嘅地位。佢講到咧，我哋因為主嘅恩典，因為佢嘅智慧同埋佢嘅榮耀，亦都喺為教會喺永恆裏邊所定嗰個旨意啊，將外邦人啦同猶太人咧合二為一，喺基督裏邊和好。所以好重要一樣嘢咧，父神揀選咗我哋。跟住耶穌基督主動咁樣去救贖咗我哋，聖靈都係為我哋做嗰個印記，所以一切都係為咗榮耀佢嘅稱讚，得到稱讚。所以就係一個好重要嘅真理，一個奧秘，讓我哋咧去明白咗，我哋就係一個肢體同埋一個身體嗰個關係。耶穌基督就係我哋嘅頭嚇，佢一切嘅豐盛嘅恩典。咁如果你讀原文咧，第3節去到第14節係一句嚟嘅，一句嘅 sentence， 但係咧佢就分咗做好多節，跟住咧15咧去到23節又係一句嘅 sentence， 即係一句嘅原文，即係話咧保羅不停咁喺度講唔完咁樣，就跟住先 full stop， 跟住又再講，好似唱歌一樣咁樣嚇。咁所以其實呢個係以弗所書咧係好值得我哋去深究去研讀嘅一本書。咁都希望大家翻去都可以睇一次啦，19分鐘好快睇完嚇。但係咧，我諗睇完之後，我哋要深刻去研究佢，同埋咧喺當中會得到佢俾我哋嗰個嘅深奧嘅奧秘。我哋睇下一張 slide。咁點解我哋會學習呢個以弗所書咧？咁我諗嘅時候咧，就其實好重要就係佢會深化我哋對嗰個福音嗰個理解。我諗大家都知道咩叫福音啦，好消息嚇。咁我哋講好消息之前，我哋要講壞消息。壞消息就係咩？我哋每一個人都係死在過犯罪惡當中。咁呢個以弗所書就講得好明白，我哋之前嘅光景，之後嘅光景。我哋咧有好多，但係而家好多時教會所講個福音咧，就好似好淺白嘅福音咯。其實基督嗰個係測不透嘅豐富嚟嘅，我哋要探索當中好重要嘅精義。而以弗所書一個好重要嘅主題咧，就講到教會嗰個重要性。佢將教會呢樣嘢咧就好突出嚇，佢比起其他書信咧更加突出講教會嚇。咁但係而家好多時咧，我哋普遍嘅信徒都唔係好着重教會嗰個嘅生活。
即係有時我哋翻教會都話我冇事我先翻啦，有事我就唔翻教會啦。咁其實好睇一樣教會就係咩？上帝永恆旨意一個好重要嘅核心咯。佢將教會透過喺地上高嘅彰顯，讓我哋咧得知到神百般嘅智慧。呢個就係對福音同埋教會一個更加深刻嘅了解。第二咧就呢本書咧就的確改變咗好多人嘅生命嚇。咁普林斯神學院有個前嘅院長叫約翰麥海嚇，佢講到咧佢14歲好細個嘅時候，佢咧就帶住呢個以弗所書咧就走去呢個蘇格蘭一個山區裏邊，咁佢就去讀呢個以弗所書啦嚇。佢讀完之後佢就話：我睇到好似一個新嘅世界一樣，一切都係新嘅，啲好新嘅觀點，一個新嘅體驗。佢個人生咧就因為咁樣改變咗，佢愛上帝啦，讓耶穌基督成為佢嗰個一切嘅中心。佢係真係活化咗，同埋咧佢真係活咗出嚟。所以佢就佢希望大家都係好似佢一樣咁樣啦。佢讀嘅時候係敞開自己，讓自己咧進入一個新嘅世界嘅裏邊，去明白咧呢個福音俾我哋嗰個何等嗰個嘅恩典。同埋咧好重要一樣嘢咧，以弗所書其實都好現代化嘅，好適合而家我哋今時今日我哋教會去閱讀。除咗當時有提過啲奴隸制度而家冇之外咧，其實咧好似呢本書咧就寫俾我哋而家現代教會一樣。佢咧冇特定講到個收信人嗰個嘅情況嚇，佢咧好多反思，佢嘅反思性好強啊！佢係一封俾傳閱嘅書信，頭先我講過，所以喺唔同教會都可以攞嚟睇。所以咧，佢亦都冇點名，就係講一啲教會嘅問題啦，亦都冇點名話講啲咩假教師啦，亦都冇講到保羅咧佢嗰個宣教嗰個旅行嘅計劃。所以喺當代教會嘅基督徒咧，其實好容易咧讀呢個以弗所書嘅時候係引起一個共鳴。咁希望咧 Kevin 希望透過今次嗰個門徒培訓啦，藉著神嘅話語啦，讓我哋都係明白到我哋今時今日教會喺地上高，我哋應該做嘅係咩嘢。咁第三點咧就係佢提過一個好充滿恩典嗰個嘅鼓勵。咁如果我哋行到今時今日，我哋做基督徒咧，有時會覺得疲乏啦、沮喪啦、受傷啦，或者孤單或者困惑。咁咧，希望大家翻去讀以弗所書啊。我哋個靈魂咧需要睇到咧係神嗰個榮耀嚇，點樣喺我哋生命上高嘅彰顯。其實我哋基督徒每一日都需要福音嘅啊。福音就係我哋頭嗰3章以弗所書就係講咩叫做福音，我哋透徹咁樣明白福音點樣每日去影響住我哋。咁其實保羅寫呢封信咧，就係寫俾我哋好似一啲普通嘅人一樣，佢唔係寫俾一啲好專有嘅尊貴嘅人士，窮人又啱睇，有錢嘅人又啱睇，主人又啱睇，僕人又啱睇，或者你喺碼頭做嘢嘅工人啦，或者喺小村莊裏邊做農夫都會啱睇。所以首先我哋要知道我哋係邊個啦，同埋咧我哋點樣用我哋嘅生活去證明我哋就係上帝嗰個兒女。咁最後咧，呢個頭先我話一本屬靈嘅書籍，但係屬靈嘅書信，但係其實當中都俾咗好多好多嘅答案我哋。雖然佢好似一本細本咗嘅神學書啦，但係咧當中佢探討咗好多好多實際嘅問題。咁譬如佢講到點解要崇拜啦嚇，我哋點解要禱告啦啊，恩典有啲咩特別啦？究竟我哋係邊個啦？點解教會咁重要啊？我哋應該點樣為教會禱告？我哋點樣先可以喺教會裏邊合一啊？新人嗰個生活係點樣啊？我哋點樣咧可以效法到上帝？跟住好實際講到婚姻啦，上2個禮拜都講過，我都係讀以弗所書嘅第5章，講到呢個婚姻嗰個丈夫要做嘅，太太需要做嘅。跟住講到父母啦，講到子女啦，跟住講到我哋主僕嗰個關係。咁到最後咧就講到嗰個屬靈爭戰，大家都好熟悉，要穿副起全副嘅軍裝去敵擋魔鬼嗰個嘅詭計。咁我哋睇下一張 slide， 我嘗試將個大綱咧就列咗2大點俾大家。咁其實第1到第3章就講到屬靈嗰個福氣開始咯。所以第1章就講到三位一體嗰個預定啦、揀選啦，同埋咧佢點樣得着佢嘅新婦佢嘅教會。而第2章就講到咧，神將個拯救個點拯救佢嘅聖民，成個救恩論咧講得好清楚。跟住咧就將呢個猶太人啦、外邦人啦兩下合而為一。第3章嘅時候咧就講到使徒保羅嚇，佢點樣咧被囚，佢會成為外邦人嗰個使徒，佢點樣咧為佢去禱告。所以咧係好實際嘅一啲應用嘅方案。
就喺第4到第6章嗰度彰顯出嚟。所以第1到3章就講到咩咧？講到我哋所擁有嗰個屬靈嘅福分啦，講到一啲我哋叫神學嘅教義嘅，同埋講到一啲咧原則性嘅東西。所以一開始嘅時候咧，講到天上看不見屬靈嘅奧秘，係講到好清楚嘅。佢講到我哋基督徒嗰個信仰咧，係一個啟示性嘅信仰啦。其實當我哋人墮落咗之後咧，我哋嘅眼睛係盲咗，我哋對屬靈嘅事物咧，我哋冇辦法明白。咁我哋對明白基督嘅信仰，我哋要追求一啲睇唔見嘅東西啊。所以我哋嘅信仰唔係一啲感覺，亦都唔係話啲睇得見嘅嘢，係首先要追求一啲睇唔見嘅嘢。但係而家好多時我哋嗰個教會個俾我哋嘅體驗就係一啲係好感官性嘅體驗。其實咧魔鬼咧好容易咧俾到好多感覺我哋，係有時咧俾感覺我哋啦，俾神蹟奇事我哋啦，俾啲經歷我哋。所以有時咧我哋要多多去明白真理。其實真理就係由咩開始咧？由一個知道開始嚇。我哋知道神係邊個，我哋知道我哋自己係邊個，我哋個恩召係何等嘅有展望。同埋咧，我哋知道咧，我哋與眾聖徒一起去經歷呢個長闊高深、超過人所能測度呢個主嘅愛。所以一切都係由呢個開始明白咗之後，我哋跟住有個感覺，呢個感覺咧就帶俾我哋一個真實嘅一個好屬靈嗰個嘅體驗。所以呢個就叫屬靈嘅福氣啦，唔係講地上嘅福氣嚇。地上嘅就係睇到嘅、買到嘅，就係地上高嘅。我哋唔好本末倒置。我哋要用一個睇唔到嘅一個屬靈嘅福氣帶俾我哋嘅，咁呢個先至係一個正確嘅方法。所以由屬靈開始，跟住咧到最後嘅時候咧，佢講到屬靈嘅爭戰，就係嗰個要靠真理嘅聖靈啊！我哋要打一個屬靈嘅爭戰，因為我哋嘅對手咧係空中掌權者嚇，嗰個屬靈嘅惡魔。我哋唔可以憑呢個血氣爭戰嚇，憑血氣係啲咩咧？就係人嘅方法啦、人嘅思想啦、人嘅理學啦。心理學啊，或者熱誠啊，呢啲鬥志啊，或者搞氣氛啊，呢啲都係人嗰個血氣。但係我哋要知道，我哋要用真理束腰，好似公義嘅護心鏡遮胸嚇，救恩嘅頭盔，最後咧用聖靈嘅寶劍，就係呢個兵器，就係呢個神嘅道去打呢個屬靈嘅爭戰。我哋知道好重要一樣嘢，神嘅道係會保護到我哋嘅生命啊，保護到我哋嘅良心，保護到我哋有確據。所以我哋要靠住聖靈，隨時多方禱告嚇。如果你用人嘅方法啦，用血氣嘅話咧，其實我哋係勝唔過我哋嗰個屬靈嗰個仇敵。所以我哋心靈一定要依靠神俾我哋嘅真理，用真理嘅聖靈咧去做呢個戰。所以個心思戰場就係我哋每一個人嘅心裏邊。我哋每一個重生嘅人咧，都應該要認識呢一個好重要嘅奧秘。到4到6章嘅時候咧，就講到我哋信仰嗰個嘅實踐咯。所以就好 practical 嘅。我哋點樣喺呢個信仰裏面行啦？點樣盡我哋嘅責任啦？點樣去實踐我哋嘅信仰啦？但係呢個好重要一樣嘢就係由屬靈嗰個角度開始。就好似我哋講夫婦關係嘅時候，我哋話要丈夫愛妻子，妻子要順服丈夫。但係嗰個屬靈嗰個角度睇就係咩啊？每個人都要彼此順服啊！咁我哋先可以喺互相嘅喺個婚姻嘅關係裏邊去個角色去扮演得好。所以我哋而家一個好屬靈嘅意思就係我哋每一個蒙召嘅喺教會裏邊嘅人，其實我哋個生命就同耶穌基督一同在天上高。所以我哋每個人嘅行事為人，當與我哋所蒙召嘅恩相稱。呢個就好重要嘅屬靈嘅原則。呢個屬靈原則就係派咗喺我哋唔同嘅光景嘅裏邊。我哋夫婦根據呢個屬靈嘅原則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彼此相愛呢？我哋嘅孩子應該點樣去孝敬父母呢？父母都點樣按呢個屬靈嘅原則去教養我哋嘅孩子呢？呢個僕人同埋主人咧，都係基於呢個屬靈嘅原則去建立嗰個嘅關係。所以我哋知道啦，我哋做喺神面前啦，亦都做喺天使同亦都做喺魔鬼嘅面前。所以我哋講我哋實踐咧，唔係講一啲方法論啦，唔係講一啲方案論嚇。首先我哋要知道屬靈嗰個嘅實際，屬靈裏邊係有實際嘅。我哋唔好覺得屬靈有啲好奇奇怪怪嘅現象啊，或者啲好怪嘅感覺啊。屬靈咧就由認識神開始，認識神喺我哋身上嗰個救恩啦，認識神俾我哋嗰個祝福係乜嘢，佢嘅計劃係乜嘢。我哋天天咧活喺地上高嘅時候咧，係完成上帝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嘅計劃。我哋知道點樣靠住佢嘅話語去保守我哋嘅心啦，佢會勝過保守一切。呢個好重要，就係我哋要打開呢個屬靈爭戰嘅時候，我哋點樣去過關？
就係咧到最後嘅時候咧，我哋去到天家可以見到主耶穌基督。但係中間我哋呢個人世間嗰個生活嘅時候，好實際上都有好多好多嘅挑戰，我哋都要按住嗰個原則去做嚇。所以我哋禱告要清晰啦，我哋要按住神嘅意思去禱告。我哋咧唔係單單話大聲講宣告啊，或者喊叫啊，甚至我哋話用方言禱告就一定會上帝會聽。好重要一樣嘢就係我哋要知道屬靈嗰個真理係邊度。嗰個事實就係我哋嗰個地位係乜嘢？我哋係神嘅兒女嘅地位。我哋所屬嘅係乜嘢？我哋所屬嘅已經係天國。所以我同神嘅關係就係一個父同埋我哋呢個兒女嘅關係。所以我哋懂得點樣去用到嗰個權柄啦，呢個屬靈嘅權柄，去咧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去咧行事為人，同埋咧可以贏到人哋嘅心，贏到信徒嘅心啦，贏到非信徒嘅心。可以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嘅事，所以我哋仲係關顧緊啲咩咧？弟兄姊妹，究竟我哋而家仲係關顧緊地上高嘅事啊？定話咧，我哋已經將我哋嘅注意點咧就擺咗喺天上高。我哋咧所鬥爭嘅唔係一個屬血氣嘅鬥爭，係一個屬靈惡魔嘅鬥爭。所以咧，我哋一定要靠住屬靈嘅方法，將人嘅心意奪回，降服於基督。當我哋高舉基督嘅時候咧，嗰個權柄先至會嚟到。所以仲有一樣嘢，我哋有時個生活上高嘅問題就係我哋唔夠屬靈啊，唔夠屬靈，所以我哋要穿副喺全副嘅軍裝。同埋咧，第三個好重要嘅 term 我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在基督裏。喺以弗所書咧，好多時都會提到在基督裏呢個字嚇。咁呢個好重要嘅概念嚇。咁頭先我哋個讀嘅經文已經有講到，話寫信給在以弗所嘅聖徒，就是在基督耶穌裏有忠心嘅人嚇。已經提到有基督耶穌裏邊呢個字。咁同埋咧，第一章裏邊咧又重複好多時咧，都會講到在基督裏啊，或者在他嘅裏邊啊。呢個好多重複嘅字，因為在基督裏係咩意思咧？就話喺基督嘅裏邊 into 咁嘅意思，即係好似進入一個屋企入邊，喺個屋企入邊咁嘅意思。即係在基督嘅裏邊，喺基督裏邊嘅我得着咩兒子嗰個名分咯，與基督同咩同歸於一咁嘅意思。即係 in Christ 進入嚇，唔喺外邊喺入邊嚇。其實講一個關係，一個咁嘅意思，係進入人同神一個好重要嘅關係。就係講到咧，我哋人個心要奪回啦，降服於基督嚇。我哋咧享受喺基督裏邊一切神所為我哋預備嗰個恩惠，就好似頭先我講嗰個古仔一樣啦。我哋有張船飛啦，我哋可以享受嗰個食物，但係我哋又唔知道有呢個食物，就喺度捱緊餓。所以我哋讀呢個以弗所書就有個嘅好重要一樣嘢，我哋要聽得到、明白到，我哋咧喺當中點樣攞到呢個屬靈嗰個福分。我哋咧要講道嘅時候，要講以耶穌基督為中心嘅道嚇，咁先至咧有個權柄去勝過仇敵啊！所以我哋唔係高舉人啦，唔係高舉行為啦，亦都唔係高舉一啲道德嘅嘢，而係咧我哋要高舉基督。當你能夠高舉基督嘅時候咧，當基督被高舉嘅時候咧，每一個人都可以將自己嘅身段放下，放棄自己嘅血氣，學習咧點樣謙卑喺基督裏邊咧合而為一，所以好重要嘅一個嘅教訓。保羅喺以弗所嘅事工咧，其實好猛烈嘅。我哋讀落去嘅時候咧，就知道咧當中有好多事嘅發生。佢第三次去嘅時候咧，就直接去到以弗所開始佢嗰個宣教嘅旅程。咁我哋睇翻嗰種個背景咧，我哋睇第7章 slide。當佢去到以弗所呢個地方嘅時候，佢第7章喺呢度。佢去到嘅時候咧，佢就話：保羅進到會堂裏邊，放膽講道。一連3個月咧，就辯論神國嘅事，勸化眾人。所以咧，我哋知道咧，喺當時嚟講係呢個當地嘅一個首都，一個貿易、呢個旅遊啦，或者金融好發達嘅地方。頭先講過嗰個亞底米神殿啦，嚇一個好大嘅建築物。同埋咧，當中咧，佢哋會將啲錢咧存入去嗰個聖殿裏邊，因為話咧，因為呢啲地方比較安全嚇，所以有好多買賣喺裏邊，一個金融嘅中心。保羅傳道咧，傳到一個地步咧，就啲人咧去燒晒佢嗰啲經書啊，嗰啲拜偶像嘅經書啊，佢哋全部咧都去歸順咗耶穌。但當中咧都引起好多騷亂啦，因為賣嗰啲神像嗰啲人咧就發覺佢哋嗰個收入就減少咗，所以就對付保羅。所以咧，當基督被高舉嘅時候咧，其實嗰個屬靈爭戰咧係好猛烈嘅。保羅一去到嘅時候咧，就咩進入會堂，一連3個月去辯論神國嘅事。佢講嘅係咩咧？講神國啊嘛，國就一定有王啦，
王又會有佢嘅子民啦。講到咧，佢要救恩臨到咧，去然後咧就可以勸化眾人。跟住咧就話，後來有些人心裏剛硬唔信，喺眾人面前毀謗呢個道，就係保羅所講嘅道。保羅咧就離開佢哋啦，又叫啲門徒咧同佢哋分離啦，就去咗推拿奴嘅學房呢度咧，天天講論。呢度咧講論咗2年之久嚇，佢就退到去後邊啦。跟住咧就叫一切住在亞西亞，無論係猶太人又好，希利尼人又好，希臘人又好，都聽見咗主嘅道。所以傳福音嘅工作係乜嘢咧？傳福音嘅工作就係將耶穌基督高舉咯，將神嘅國嘅道咧帶入嚟，讓人咧心意降服喺基督嘅裏面，以基督為中心嚇，從來都唔係話要搞啲咩活動嘅，即係將個真理、將個道去搞清楚，將基督講清楚，叫人可以聽到啦，可以信到啦，可以明白到啦，同埋可以活到喺裏邊嚇。咁呢個就係聖靈嘅工作，就好短時間彰顯，2年啫，就整個道都傳遍咗亞西亞呢一個地方。跟住喺當中咧，好多人咧就攞咗啲頭先講過，攞咗啲書出嚟焚燒啊。咁使徒行傳嗰度記載咧，就去到5萬塊錢嚇，5萬塊錢就係5萬日嗰個嘅人工。我計過咧，就大概11到12年嗰個嘅薪酬，所以就好多好多嘅經書先有出。跟住講到主嘅道大大興旺得勝啦，咁咧偶像嘅力量被粉碎啦。但係咧，因為呢一樣嘢嘅時候咧，就有啲人咧興起咗個暴亂，保羅咧就冇辦法咧，就要離開。佢離開咧就去到耶路撒冷呢個地方，跟住咧就好快咁咧就俾人捉咗啦，去到羅馬咧去坐監啦，等候呢個尼祿嗰個嘅審判。所以佢喺監裏邊咧就寫咗呢個以弗所書啊，以弗所書。我哋讀翻今日嘅經文咧，我哋睇第6章 slide， 我哋讀以弗所書嘅頭嗰3節啊，我哋一齊讀啊，1、2、3。奉神嘅旨意，作基督耶穌使徒嘅保羅，寫信在以弗所嘅聖徒，就是喺基督耶穌裏有忠心嘅人，願恩惠平安從神我們的父和主耶穌基督歸於你們。願頌讚歸於我們主耶穌父神，他在基督裏曾賜給我們天上各樣屬靈的福氣。首先咧就係寫信嗰個引言啦。以前佢哋寫信都係將嗰個寫信人寫咗出嚟啦，受信人寫咗出嚟啦嚇。咁而家我哋調翻轉，我哋通常就將個寫信嗰人咧就擺喺最後嗰度嚇。咁所以好明顯就話作者就係保羅啦嚇。佢係不斷咧，其實喺3章又好4章又好，佢都表明咗自己嘅身份。咁保羅我哋知道佢原名叫做掃羅啦嚇，掃羅就同以色列第一個王掃羅係同一個名嘅嚇。佢哋兩個咧都係便雅憫支派嘅嚇。你唔記得掃羅係咩？高人一等係嘛？同埋咧好靚仔嘅。咁但係保羅就啱啱調轉嘅。保羅咧啲人形容佢咧就係矮啦，個額突額啦，個鼻勾啦，一條眉咁樣啦嚇。應該唔係好靚仔嚇。但係咧就一個咧就係咁一個好強烈嘅對比嚇。咁佢本身咧就係猶太人啦，佢係拜加馬列門下嘅嚇。佢對於嗰個祖宗嘅遺傳好熱心。佢以前咧就逼迫基督徒嚇，咁咧喺呢個司提反殉道嘅時候咧，保羅都喺現場嘅裏邊，所以咧無論男女都好咧，佢咧捉咗去下監啦，甚至咧有啲咧就殺死咗佢哋，所以咧佢就去追趕嗰啲基督徒咧，就追趕到大馬士革呢個地方。喺《使徒行傳》嘅第9章，一個日頭好晚嘅正午嘅時候，佢就遇到呢個大光嚇。呢個大光咧就讓佢咧眼都盲咗嚇。雖然佢肉體嘅眼盲咗，但係佢心嗰個眼咧就打開咗。咁咧佢就聽到個聲音，個聲音就話：掃羅啊，掃羅啊，你為什麼逼迫我？主耶穌親自向佢顯現。保羅就話：主啊，你是誰？嗰個聲音就來講話：我就是你所逼迫嘅耶穌。跟住就叫佢起來進城，做你所當做嘅事，必有人告訴你應該點樣去行。所以咧佢就係被宣召啦，成為一個外邦人嘅使徒。在加拉太書嗰度講出嚟，佢喺母腹裏邊，佢已經分別咗出來，又施行呢個恩召，讓佢咧成為外邦人嗰個嘅使徒，叫佢將福音傳俾外邦。佢咧唔係佢係全都係神 call 佢去做呢個使徒。呢個好重要就係話作基督耶穌嘅使徒嚇，
係奉神嘅旨意，佢唔係奉人嘅旨意，亦都唔係奉教會嗰個嘅差遣，而係基督親自嘅去選派佢成為嗰個嘅使徒。所以呢個係神嗰個主權性嗰個嘅旨意，讓佢成為呢個嘅使徒，將福音傳俾外國人。所以每一個人嗰個 calling 咧，都係根據上帝嗰個好重要嗰個嘅指引。所以其實由第一世紀咧去到第19世紀咧，保羅係以弗所書嘅作者都冇咩人懷疑嘅。但係咧去到1820年嘅時候咧，就有啲德國學者咧就質疑呢個嗰個真實性。點解佢咁樣會有咁嘅質疑咧？就係佢統計過嗰啲字啊，即係保羅好中意寫嗰啲字啊，或者嗰啲詞語啊，喺其他嗰啲書信裏邊同呢個以弗所書比較嘅時候，就發覺會有個出入裏邊。好似咧保羅咧就用咗特別嘅詞語啦、特別嘅詞彙咧去寫呢個以弗所書。但係咧，其實我知道保羅一個思維好特別嘅人啊，佢有時咧會因為一啲唔同嘅環境啦，做出一啲唔同嘅變化啦。所以就未必係咁嘅原因，就推翻咗保羅就係嗰個作者。喺有兩個層面去睇呢個問題，第一個就喺歷史個層面啦。頭先我都講過啦，因為佢留喺以弗所呢個地方好長時間，成3年嘅時間，佢應該咧對當地嘅人咧會好熟悉嘅。但係成本以弗所書就好似好非個人化嘅，即係冇特別嗰啲問候。你睇翻羅馬書後邊有去好多人個問候，但係佢咧呢度就冇咩點問候當地嗰個以弗所嗰啲人。同埋咧，佢好似好多嘢都好概括咁樣去講嘅。佢形容佢哋就係弟兄們啦，或者我所愛我哋主耶穌裏邊嘅人啦嚇。佢冇特別講一啲好特別嘅名，甚至咧佢好似唔係好知道佢哋做緊啲乜嘢。佢就係知話我係被囚嘅處境，但係對於佢哋嘅處境咧就好似冇乜點提到。佢都冇提到佢有啲咩問題。亦都冇特別提到咧，佢有冇啲咩假教師啊、假道嘅東西，好似好平鋪直説咁樣。同埋咧，佢對佢哋好似唔係好認識嘅。佢話聽講你哋點樣嚇，同埋咧好認識佢哋咁樣。咁呢個好非個人化嘅風格咧，就令到佢頭先講話，可能呢封信唔係淨係寫俾呢個以弗所呢個教會，可能係寫俾成個亞細亞其他嘅教會。同埋咧，其實領受呢個書信嘅人咧，未必係猶太人，可能係啲外邦人。同埋呢班外邦人咧，可能係保羅離開咗之後咧，佢先歸信耶穌。所以點解好似保羅唔係好認識佢咁樣？第二個方面咧，就話有啲人喺神學上高咧，覺得佢呢個可能呢個以弗所書唔係保羅所寫，因為佢當中咧有好多神學上高嘅用語咧，同保羅所講嘅好多唔同。譬如講到教會佢講到教會嗰個稱義嘅，但係就冇提及過咧喺當中我哋嗰個和好就係講外邦人同埋猶太人個和好，但係冇講到咧神同埋人中間嗰個和好，同佢其他嘅書信好唔同。其他書信係會講同死同復活嘅，但係呢度多數講到救恩就係咩？同基督同死咯，就冇講到同佢同復活。好似咧個重點咧就移歪咗少少。但係咧我哋唔可以否認就係其實呢個都係本質都係保羅嗰個神學啊。咁就算有啲人真係否認保羅係個作者嘅時候咧，佢都唔可以唔承認當中都係有保羅嗰個嘅資格。同埋咧，其實有成18個世紀啦，個教會個見證啦。喺外邊嚟講就已經證明咗呢個本書咧就係呢個保羅所寫，而裏邊咧都係知道咧呢個係寫俾外邦人嘅，同呢個保羅呢個外邦人嗰個形象咧係完全嘅吻合。呢個講到咧佢係作奉神嘅旨意嚇，佢唔係自己去擔呢個職任，亦都唔係教會委任佢，佢嗰個使徒嘅職分係源自嗰位神，源自神嗰個嘅旨意，係基督耶穌嗰個揀選同埋委派。所以咧，要我哋咧可以專心去聆聽，帶住個謙卑嘅心咧去聽呢個以弗所呢個信息。跟住第二句就第一句就寫到嗰個受信人係邊個啦？受信人就係以弗所嘅聖徒嚇，呢個用聖徒去宣稱嚇。我哋聖徒就係我哋每一個新信耶穌嘅子民就叫做聖徒嚇，唔係代表我哋咩特別精英屬靈嘅精英，亦都唔係話特別聖潔咁嘅意思。而係每一個神嘅子民，我哋就係聖潔嘅。聖徒就係分別出嚟咯 ，Holy 呢個字嚇。我哋咧喺當中，我哋有一個 set apart，我哋咧係分別出嚟喺神裏邊嚇。跟住除咗形容佢哋係聖徒之外咧，就講到佢哋有忠心。忠心呢個字咧有兩個意思嘅。第一個意思就係主動嘅意思，主動嘅意思就係話信賴啦、有信心啦。就可以一個被動嘅意思，被動意思就係值得信賴啦、忠誠咁嘅意思。所以其實喺當中咧，又係有人提過就係兩樣嘢嘅融合咯。即係佢本身就係講到一個
有喺基督裏邊有信心嘅人，就可以活出一個值得人信賴嘅一個嘅生命。呢個就係每一個信徒應該有嘅。我哋首先要對基督忠心，而咧我哋嘅生命都係值得其他人去信賴，因為我哋喺基督嘅裏邊啊。咁我頭先講過啦，在基督裏呢個 term 咧，成日都會出現嘅嚇。咁如果我哋睇翻第一章咧，喺第3節又出現過啦，第4節又出現過啦，第6節又出現過啦，第7、第10節、11、12、13同埋第20節都不斷咁樣出現在基督裏。在基督裏就係頭先講過啦，係同基督個生命聯合一樣，就好似葡萄樹同枝子嗰個關係啦，又好似咧肢體同埋身體嗰個聯合嘅關係。講到咧基督子民嗰個聯合啊，喺成為一體，喺基督裏邊咧喺成為佢嘅子民合而為一咁嘅意思。所以喺當中就讓我哋明白呢個就係嗰班以弗所嘅信徒，就係呢個係聖徒啦，同埋係喺基督裏邊係有忠心。講到呢樣嘢嚇，講到佢跟住又講到兩個嘅家咯。第一個家就係以弗所呢個地方啊，第二個家咧就係喺基督。第二個家就講到喺天上高嚇，所以兩個嘅身份，一個係地上高嘅身份，一個係天上高嘅身份。我哋都係一樣，我哋係活喺地上高，但我哋係咩？天國嘅子民啊！我哋咧要知道呢個屬靈嘅角度，我哋喺當中係有份。我哋要常常係追求呢個屬靈啦，追求基督啦，唔好俾呢個世俗嘅東西迷惑咗我哋，忘記咗我哋喺基督裏邊我哋尊貴嗰個嘅身份。咁再複雜啲咧，有人講過喺第2世紀嘅時候咧，有一個呢本以弗所書咧，其實係寫俾老底嘉嘅人，即係話有3個嘅説法。第一個説法就話有以弗所呢個字，即係第一句嚇。寫信俾以弗所嘅聖徒。第二個咧就話寫俾老底嘉嘅信徒。第三個咧就空白咗，冇寫俾任何人嘅信徒啊。咁有人講過話，因為呢個老底嘉呢個地方咧就係冷漠啦，同埋最後咧就俾人哋抹咗個名啦，就取而代之就係呢個以弗所嚇。咁但係咧就可能比較多人相信就係呢本書信其實喺當時嚟講係好多地方都可以攞嚟睇嘅，所以就空咗以弗所嗰3個字，就讓佢咧填咗去嗰個地方。譬如係去到哥林多就寫翻哥林多嘅教會咁樣，讓佢哋咧可以當中去傳閱嗰個書信。所以唔係特別淨係寫俾以弗所嘅書信。所以解釋到點解佢好似寫落去嘅時候咧冇咩特定嘅群體啊，冇咩特別嘅對象啊，亦都冇咩好親切個人嗰個嘅感受。喺第2句嘅時候就講到嗰個嘅祝福咯。呢個好當時嚟講好多時用嘅，保羅喺其他書信都成日用噶啦，就係因為平安嚇。因為嗰個字就係 grace 咁嘅意思啦嚇。grace 就係一個我哋叫做希臘文嘅字啦，跟住 peace 就係嗰個希伯來文嗰個 shalom 嗰個字嚇。所以因為平安，一個係希臘即係外邦啦，一個係希伯來即係猶太啦。所以兩個唔同嘅走埋一齊，兩個唔同嗰個文化走埋一齊，就係咧就係咩？喺神嘅恩典裏邊，我哋每一個都係因為神嘅恩典，我哋咧得到嗰個拯救。跟住神嘅恩典都係將呢個外邦人啦，同埋呢個猶太人咧合而為一。喺咩啊？喺個耶穌基督個身體嘅裏邊。我哋睇第8章啦嚇。講到恩典嘅時候，就好似喺以弗所書2章8節所講啦。我哋得救係本乎恩，也因着信，並不是出於自己，乃是神所賜嘅。咁呢個就係個 grace 啦。跟住第2章第14節話，因為他使我們和睦peace， 將兩下合而為一，拆毀中間嗰道嘅牆。所以好重要一樣嘢，我睇到我哋嗰個身份，外邦人啦，同埋係猶太人都喺基督裏邊合而為一。我哋睇翻第6章 slide， 係啦。第2節嗰度講到恩典同埋呢個恩惠同埋平安都好重要，因為我哋每一日咧都需要呢個恩惠同埋平安，因為我哋人生好多風風雨雨，好多咧困難，我哋都係要靠住呢樣嘢去勝過。因為講到從我哋嘅神、我哋嘅父同埋主耶穌基督歸於我哋嚇，講到神同埋父係咩？同埋一個即係耶穌基督同父神係同等咁嘅意思。跟住第3節就係願頌讚歸於我們主耶穌基督嘅父神，
他在基督裏又係在基督裏賜俾我哋各樣天上屬靈嗰個嘅福氣。咁有人話過咧，呢一節經文咧就除咗約翰福音3章16節咧，就係聖經裏邊最偉大嘅一節嘅經文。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嘅話，願頌讚歸於我們主耶穌基督嘅父神，他在基督裏曾賜給我們天上各樣屬靈嘅福分。呢度用個 tense 係過去式嘅，即係佢已經賜咗噶啦嚇。呢個已經賜咗就係佢嗰個福分啦，同埋個祝福喺耶穌基督裏邊已經賜咗俾我哋。咁呢度有3個點好重要。第一就係嗰個源頭係乜嘢咧？源頭就係咩？父神同埋耶穌基督裏邊嚇，從來都唔係人嘅東西。亦都唔係嗰個以我哋個需要為中心，嗰個重點就擺咗喺父神嗰度嚇。我哋咧係我哋重生咗之後，我哋係歸入去基督呢個家庭嚇，因為好似一個收養嘅兒子一樣。所以收養嘅兒子就係咩？我哋已經係一個成年人啦，我哋唔再喺當中咧去長大，我哋已經可以享受到嗰個兒子嗰個名分，同埋咧享受到兒子嗰個基業。就好似雅各書1章17節話：各樣美善嘅恩賜，各樣全備嘅賞賜，都是從上頭來，從眾方之父那裏來降下來。他並沒有轉動嘅，沒有改變，亦都沒有轉動嘅影兒。意思就話上帝已經做晒所有嘢。所有嘢都已經係做咗啦，我哋真係要享受嗰個福分。第二，嗰個祝福嘅內容係乜嘢？呢度講到咧個祝福係咩？各樣屬靈嘅福氣，各樣屬靈嘅福氣唔係地上高嘅榮華富貴唔係話買靚車住洋樓或者一啲好靚嘅首飾鐘錶嗰啲嘢，而係一個天上屬靈嘅福分。屬靈嘅東西係比呢個屬物質嘅東西咧更加緊要。其實呢度講到一樣嘢咧，我哋要追求一啲我哋買唔到嘅嘢用錢買唔到嘅嘢就係屬靈嘅嘢，錢買得到嘅嘢就係啲好肉體嘅嘢我哋要追求啲睇唔見嘅嘢，我哋唔係追一啲睇得見嘅嘢。就好似咧有人講過咧，就好似一個屬靈嘅銀行一樣啦。我哋咧就喺個屬靈銀行裏邊攞錢，但係入錢嗰個咧就係上帝。我哋無論攞幾多都好咧，嗰個屬靈嘅銀行咧都唔會有嗰個嘅缺乏嘅。咁呢個講到好重要，就係父神喺當中俾我哋嗰個嘅揀選啦，父神俾我哋嗰個名分啦，父神去接納我哋啦。愛子就係咩咧？去拯救我哋啦，去赦免我哋嘅罪啦，同埋讓到咧我哋知道佢嗰個嘅旨意。而聖靈咧就係咩？就內住啦，同埋咧係去俾我哋有印記啦，同埋咧讓我哋知道咧我哋天上高係有基業。咁呢個就係當中我哋得到嗰個 blessing 嗰個祝福嗰個內容。遲啲我哋讀落去嘅時候咧，1章嘅時候我哋再會睇呢樣嘢。第3段就講到我哋嗰個分範圍係乜嘢？範圍就咩？喺基督裏邊 in Christ 嗰個字只有唯一嘅方法就喺基督裏邊先至可以攞到呢個祝福。喺基督裏邊，頭先我講過咧，就係與基督聯合啦，同佢建立一個關係啦。呢個就係最基本嗰個嘅根基。所以得2班人嘅啫，一班就係在基督裏邊，一班就係真信咗、重生咗、有個新生命嘅人。一班咧就喺亞當裏邊，呢個老亞當裏邊，我哋個最新嘅裏邊冇得到個拯救。好似2章12節佢話：那時我們與基督無關，在以色列國民以外，在所應許嘅諸約上係局外人，並且活在世上沒有指望、沒有神。呢班咧就係喺亞當裏邊嘅人咯。跟住話：你們從前是離開神嘅，如今着在基督裏邊，靠住佢嘅寶血，已經得到親近了。呢班就係我哋真造嘅人，就喺基督裏邊靠住佢嘅寶血，我哋成為喺基督裏邊嘅人。咁我哋一定要重生啦，我哋要悔改啦，我哋咧歸向呢個耶穌，將我哋嘅心思啦，我哋嘅方向轉向佢。我哋咧得到耶穌基督成為我哋嘅救主，因為喺基督裏邊我哋就不再被定罪啦。所以咧今日同大家分享咗嗰個背景啦，成個以弗所書嗰個重要嘅主題啦。咁我哋咧慢慢咧一路一章一章逐章逐節咁樣咧，以後咧就有時間咧同大家去分享呢個以弗所書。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唔該晒。